嘅。係我好嘢，我哋嘅製作人、出品人彭美詩小姐好嘢。今日記得我先請出我哋嘅武術總監韓建明師傅，有請韓師傅，我要請我哋嘅編劇《忠烈洋行》嘅編劇杜詠心小姐 BB， 咁就係話咁快3晚忠烈洋行就做完啦，一切都好順利，個結局都好完美，大家都好一致好評啊！咁我都好開心，大家辛苦都係值得嘅。咁啊，期待我哋後會有期啦嚇。咁我都係繼續要多謝啦，多謝辛苦我哋嘅經絡領導高永權師傅同埋我哋啦。全國大足3晚好辛苦啦，多謝我哋音樂領導彭錦順師傅同埋佢學隊啦。我攞包。仲要多謝我哋嘅冠名贊助一鮑魚，2晚都冇講到，今晚要講啦。咁亦都係辛苦我哋台前幕後所有嘅兄弟姊妹啦，冇你哋成就唔到呢套戲。感恩感恩，多謝多謝。因為我哋今次嘅演出咧，我覺得係我哋個團隊一個團結精神好大嘅表現，所以就成就咗一個非常好嘅作品。因為大家都咁辛苦，所以咧今晚師姐就吩咐，希望所有演員咧都或者我哋幕後嘅製作人員咧都講下佢嘅感受。嗱，而家先請咧就係編劇杜詠心，一劇嘅靈魂編咗個非常好嘅劇本。首先多謝師姐，多謝取姐，多謝台前幕後所有嘅工作人員，尤其是台上一班嘅老官們、前輩們，樂隊嘅朋友，樂隊嘅前輩們，即係寫劇本還寫劇本，要演繹到出嚟，要靠各位嘅努力。好多謝韓老師同埋一班老師團隊，佢哋非常之辛苦。排練咗好多次，到今日，即係大家都話攰啦，但係都拼勁去做嘅。好多謝每一位，多謝各位入場嘅觀眾。好啦，跟住咧就係我哋真係非常辛苦、勞苦功高嘅武術總監韓建明師傅你真係搞盡腦汁啊！講真，我嗰2日我好感動啊！我睇到3日戲，我覺得真係好精彩，我自己都覺得好精彩。大家都好努力，咁我覺得而家係最靚嘅武器係你錯㗎啦，係我哋。好，多謝韓師傅。咁仲有多謝師姐，但係俾我哋好多時間排，呢個係真嘅，佢出錢出力㗎嘛。咁我要多謝我個舞獅團隊，佢哋好專業。係啊，多謝舞獅團隊。好努力，好專業，係啊，好負責。咁仲有多謝所有嘅老官，好配合。係啊，好合作，好配合，多謝燕姐都係，多謝燕姐參與，係啊，所以最緊要你哋睇得精彩，唔該晒。好啦，嗱，韓師傅之後咧，大家有冇睇到今晚我哋嘅燈光非常之靚？就係梁偉康，阿康哥咧係除咗做演員之外，仲係我哋嘅燈光設計。辛苦辛苦。韓師傅要轉一轉咪。辛苦台前幕後咁多位，多謝咁多位觀眾嘅蒞臨，辛苦師姐，辛苦師添。咁就大家繼續粵劇同人同心合力，一定會做到好嘅作品出嚟嘅。多謝晒大家。好啦，跟住咧就係將佢嘅第一次老旦獻俾我哋嘅燕姐。阿燕姐，你有咪嗬？我有咪嘅，我頭先都宣佈咗啦。多謝你其實講多謝嘅説話咧，個個都講咗，我都好想講，我要多謝師團嘅好朋友，因為有佢哋嘅合作咧，真係天衣無縫，乜嘢佢都會幫手去做，又睇呢樣又睇嗰樣。我哋當然係一班兄弟姊妹係最緊要嘅，因為最辛苦，尤其是龍虎武師佢哋，係咪啊？哇！打個
睇濕人幾難打㗎，係咪啊？我就咁唱幾句嘢，我好易㗎咋。不過我都多謝師姐，都係多謝多謝你。我可以轉型，我做老膽啊！成功，多謝大家。好啦，森哥係個零工啊嚇。多謝。好嘢，其實台上個個都好嘢㗎啦，因為我哋排得好辛苦，正如話齋嚇。咁當然有部分好多人都要多謝啦，師姐師添。其實成晚最辛苦，除咗龍虎武師就係打鑼，尤其是打鑼，真係唔選啊！睇下有冇工傷可以補翻俾佢嚇，即係知道嘅，大家聽到睇到嘅係好辛苦。當然台上面咁多位都辛苦，你哋嘅票價絕對值得。我自己做咗40幾年戲，未曾見過一個台有咁多件大扣，逐件大扣同你計錢，你哋冚唪唥都係超值嘅。多謝捧場，身體健康。好啦，多謝森哥，咁麻煩我哋嘅楊宗保兆明啦，識未？唔該你。非常之感謝各位，首先多謝各位觀眾朋友咁多呢3日嚟支持同埋捧場啦，係。咁冇你哋，我哋都好難有咁嘅魄力去做好呢套戲。咁首多謝師姐嘅團隊啦，佢哋好辛苦喺幕後做到好多工作。咁亦辛苦在座咁多兄弟姐妹，今日辛苦阿權哥、錦哥同埋佢哋嘅所有嘅拍和嘅各位師傅。今日最辛苦嘅就係我哋嘅龍虎武師，辛苦老師。多謝各位。好啦，咁我哋嘅梁飛彤小朋友。多謝師姐，多謝師添。喺度非常之有幸可以參與其中，同台咁多位一齊去做呢個忠烈楊門，同埋老師啦，同埋武師佢哋台上同台下都打得非常之犀利，權師傅同埋錦哥佢哋，所以多謝台前幕後，同埋多謝大家，希望大家繼續支持粵劇。係啦，我哋咧喺個台度咧，我哋有7個郎同埋7個娘嘅。咁而家咧根據大細排列，大郎黎耀威，辛苦啦，輝女。辛苦大家，多謝大家嘅光臨，希望各位觀眾繼續支持我哋香港粵劇，我哋粵劇界一定會越嚟越多優秀嘅作品，希望你哋繼續支持，繼續介紹你哋身邊嘅人入場，多啲嚟睇我哋香港粵劇，多謝。好，多謝偉偉，跟住請詹浩峰，我哋嘅二郎。多謝師添啦辛苦師姐啦，辛苦各位兄弟手足啦感謝每一位入場嘅觀眾支持我哋，多謝。係，咁跟住咧就係傅樹旺，三郎。多謝各位觀眾嘅蒞臨同埋支持，希望今後師姐會帶領我哋帶領更加精彩嘅作品呈現大家，多謝晒。係啦，跟住咧就係陳景瑜，我哋嘅4郎。大家好，首先第一句係多謝師姐，多謝師姐俾我咁嘅機會，前後其實我都參與過師姐一啲製作，所以多謝師姐俾佢喺個製作裏邊，俾我由幕後唱變成一個可以企喺舞台上同大家見面嘅演員，多謝。多謝台前幕後所有前輩，多謝。好啦，辛苦華敏，黃華敏，我哋嘅5郎。多謝師姐，多謝大家，多謝各位前輩，辛苦小學老師，咁華敏咁快就講完，就輪到志良咯喎。我哋嘅6郎好開心參與其中。都係多謝師姐，多謝觀眾入場支持啦，多謝各位前輩，今次可以同阿燕姐合作，非常之開心難得嘅，多謝燕姐，辛苦森哥辛苦台前幕後所有嘅手足啦，辛苦權哥啦、錦哥啦、黃師傅啦，多謝晒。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要請我哋嘅楊七郎李秋元，秋元哥，唔該。Hello， 大家好啊！咁師姐咧就話唔好成日感謝我啦，多謝我啦咁樣。咁我就多謝大家在座各位啦，所有嘅台前幕後嘅
包括我哋樂隊嘅師傅。咁啊，再遇重演咧，真係的確係唔簡單嘅，都係要多謝阿師姐嚇。啊，多謝晒，多謝晒。好啦，咁啊，女將之中咧，大家都知道穆桂英咧打得好辛苦啦嚇。燕飛，麻煩你出嚟講一講你嘅感受咧。多謝大家入場我哋做戲啦，多謝晒，多謝前輩們，多謝兄弟姊妹，多謝晒，多謝大家身體健康。係啦，咁而家咧就到我哋嘅娘隊咯喎，我哋嘅娘隊咧有我哋嘅大娘黃寶萱，寶萱，唔好意思。多謝大家因為唔可以多謝阿師姐咁啊，多謝大家嚇。另外咧就係作為後輩咧，今日可以喺個台度睇到每一個前輩喺台上面嗰種認真同埋嗰種力量咧我諗你哋係難能可貴，對我嚟講咧更加係啊，所以好多謝每一位前輩，多謝同台 ，thank you。好啦，跟住到我哋嘅二娘司徒可怡，唔好意思，可怡唔該你。多謝師姐，多謝師姐，多謝師添，辛苦權家，辛苦咁多，辛苦咁多位音樂師傅，多謝觀眾嘅入場。今次再遇重演都好開心，可以繼續參與，可以同咁多位前輩一齊同台做戲，多謝繼續支持粵劇。到啊丹彤啦，丹彤三娘，陳丹彤嚇。多謝辛苦咁多位前輩同咁多位前輩演出係可以學到好多嘢，希望再有咁樣嘅機會。多謝咁多位前輩，多謝咁多位觀眾，多謝。係我哋嘅四娘黃安晴。咁我首先要多謝師姐啦，因為其實上次《忠烈楊門》咧，我係喺後邊睇，我已經覺得成件事好 amazing， 估唔到今次竟然有機會可以參與到，多謝師姐。咁喺台上面嘅劇本咧就係講4代同堂啦，但係其實我哋呢度唔止4代嘅，如果係計我哋嘅輩份嚟講，咁我好開心，我一個作為年資咁少嘅小朋友可以同咁多位前輩學習，多謝。好，咁啊辛苦啊曉儀，我哋嘅楊五娘嚇。辛苦台前幕後所有嘅工作人員，辛苦師姐，辛苦師添，多謝入場嘅每一位觀眾。咁我好開心可以參加咁大型嘅製作，學到好多嘢啦。咁我亦都祝願彭美詩粵劇作品越做越好。多謝，多謝曉儀嚇。咁啊輪到阿文傑啦，佢係首次加入我哋嘅團隊嘅，文傑楊五娘。多謝咁多位觀眾呢3晚嘅支持，辛苦燕姐、森哥、小紅老師、權哥、錦哥、台前幕後所有嘅兄弟姊妹，非常衷心多謝師姐對我嘅賞識。你邀請我今次參加演出，其實對我下半生嘅人生目標係改變咗嘅。對唔住你啊，文傑。原來我目標係做家庭主婦，而家唔係啦，我要做粵劇演員。你邀請我演出，令我對自己覺得做粵劇演員我仲有信心，令我對呢個粵劇舞台嘅留戀，呢團火係越燒越旺。好，繼續努力，多謝師姐。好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啦，楊七娘好好打嘅，我哋嘅黃小鳳啊，辛苦小鳳。多謝大家。咁啱先咧，阿師姐已經派人嚟我哋化妝間嚟咗，咁啊多謝師姐就唔需要再講咁多啦，講啲另類嘅嘢咁咯，唔知有冇咩另類嘅嘢。咁咧，我首先咧就係覺得咧，在座各位觀眾咧真係好幸福嘅，你知唔知啊？知唔知啊？因為咧，你知我哋台上百幾號人係為你哋服務㗎，知唔知啊？仲有一樣嘢咧，你哋的而且確冇令到我哋失望啊！好快就幫我哋買晒啲飛啦，多謝晒啊嚇！咁咧喺呢度真係我哋要再次俾掌聲俾我哋嘅龍虎武師嘅各位，係啦，真係佢哋好辛苦。我打完一套嘢落去之後咧，我 call 白車差啲啦，佢哋仲要打咁多由頭帶落尾，真係好辛苦，呢種體力。係啊，好喺呢度多謝佢哋，多謝何老師設計咁好嘅開打。雖然咧師姐咧，佢話你咁多人多謝，唔需要啦講另類啲嘅嘢，但係我都要講聲多謝師姐。多謝晒，多謝晒。我哋希望咁大型嘅演出唔係隔幾年啊，係每年應該有一次啊，係咪啊？知
師姐加油！後會有期。嗱喺呢度咧，我哋仲要多謝我哋咧今晚咧非常之精彩嘅合唱團隊，男聲平喉杜詠琛，跟住就係黃奕喬同埋陳凱文兩位好靚聲嘅年青新秀嚇，多謝佢哋嘅參與，多謝。咁好啦，咁今日咧其實我哋好快樂，3晚咧都完成得好好。咁而家我哋咧就向觀眾作一個最誠摯嘅謝幕，師姐。